譬如我做窗口位嘅時候啦，隔離嗰個話其實我咧係好驚黑嘅，咁我想開少少窗，我係實俾佢嘅。點解？因為我係好就得人咯。咁我哋咧少一事就好過多一事啦。如果嗰個人係因為佢唔開窗會嘔嘅，有呢個幽閉恐懼症嘅，咁咪會搞到好大件事咯。我哋一定係用就得人嗰個方法嘅。冇錯，但咧我多數係即係覺得係先到先得，即係譬如嗱，假設你已經用緊個扶手啦，咁佢唔會即係可能譬如搭飛機幾個鐘，佢唔會一直都會用噶嘛。佢一去廁所就係我嘅，我即刻就會咁樣用咯。咁佢應該唔會搭翻落嚟啦啩？唔係啊，佢會搭翻落嚟咯。咁如果唔係啊，我唔會啊。但係如果係佢搭翻落嚟，我就出帶一個靚仔搭翻落嚟。平時好有禮貌，我一定係咁樣嘅，我一定咁樣夾埋咯。咁你咁樣搭個飛機咧，咪變咗好似即係揸嚟揸去 MMA 咁。我想俾個情景題大家，假設係三個都係大隻佬，你覺得佢哋應該點樣解決咧？三個夾埋咯，挑住坐邊嘅，因為我真係試過，我試過一次係兩面都係即係有少少磅數嘅，其實係已經係貼到實晒啊！即係最後都係咁樣嘅咋。你真係夠咁樣坐咯？只能夠咁樣咯，同埋長途機咧都係咁樣瞓咯。所以係冇㗎，係啊，有時已經解決唔到，佢解決唔到。有機會咧，即係灰甲呢樣嘢咧，同埋香港腳咧係有機會傳染㗎，即係佢踩過嗰個地方啦，我有機會踩到咧，咁我就會可能患咗。你會着鞋㗎嘛？你都唔好唔着鞋咯，建議大家要踢之後唔好唔着鞋。